灣區買樓就揾大佬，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我係 Rocky 大佬。今日咧帶大家嚟到我哋白雲新城片區嘅一個老牌樓盤，叫做九州玉大灣。九州玉大灣呢一個樓盤咧，佢就係已經係發展咗好長時間，大家過嚟睇下啦，係非常之大嘅一個樓盤。我哋樓下呢個地方咧，係嘛，就係我哋整體一個花園嘅佈置，一個中軸線咁嘅感覺啦。咁好似咁大嘅花園咧，我哋有成兩條嘅，兩邊都係啊呢一片係嘛，九州玉大灣。咁我哋之前咧賣呢個九州玉大灣嘅時候咧，價錢係推到非常之高嘅。咁當然啦，過咗5年嘅時間，樓市低迷啦，佢都跌落神壇㗎啦。咁九州玉大灣出名嘅係乜嘢咧？就算係小戶型，佢都可以做到非常之大氣。點解咧？佢贈送面積相當之大㗎。尤其是咧，我哋今日要介紹嘅呢套房，80.23方啦。咁佢嘅實用面積係去到幾多咧？咁好多朋友一諗咧係嘛，實用面積梗係要減啦，唔係嘅，呢度嘅實用面積差唔多去到成100方嘅，即係話佢嘅實用面積係大過佢嘅產淨面積嘅，跟住實用面積可以達到1比1點幾嘅咁樣一個地步嘅。所以話咧呢套房我覺得比較適宜推薦俾大家啦。咁加上咧我哋係一個精裝修交付啦，咁整體嘅所有嘢已經搞掂晒㗎啦。咁基本上你再入啲家私就住得㗎啦。加上我哋而家臨審係一個白雲新區呢個片區啦，離沙田站又近啦，整體嘅交通都係非常之方便嘅。隔離咧就有高速出口，即係話我哋平時返深圳去香港都係比較方便嘅。OK， 咁我哋依家咧就喺我哋屋企門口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呢條走廊隔離呢個位置直接開咗一個大塊嘅即係呢個地方係通風透氣嘅話，整體望翻出去都好舒服嘅。唔會感覺到焗啦，採光亦都好好嘅。我哋係一個低樓層嚇。我哋依家咧就去睇下我哋今日介紹嘅呢層樓，80方3房2廳係話係點樣嘅。嚟入門開始啊，門咧係全部都係統一嘅係嘛，統一嘅門唔俾換嘅。跟住咧我哋係用到嘅子母門，80方用子母門，你幾可見過啦係嘛？入嚟之後咧，我哋首先咁通睇一眼之後咧，直接拱翻嚟呢邊。喂，呢一笪係咩嚟㗎？係啦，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嘅露台位嚟㗎。呢個大露台咧就係大家知啦，露台位置半贈送啦。佢呢個露台位進深差唔多去到成2米嘅，去到成2米咧，呢個長度咧係差唔多有成8.2米㗎嚇，即係勁長一個大露台。呢個位置送成1半面積俾你嘅。OK， 我哋行翻嚟啦，繼續由門口開始睇啦。門口入到嚟之後咧，首先就係我哋嘅側邊啦，呢個位置係我哋嘅餐廳位嘅。餐廳位後邊咧係做咗一個嵌入牆嘅呢種餐邊櫃啦。對過咧就係我哋廚房位啦。廚房位留咗雙開門雪櫃位啦，整體嘅一個操作空間都係 OK 嘅。但係廚房有一個缺點啦，佢唔可以開佢開唔到明窗，但係佢呢度位置佢都開到。順帶住對門口位呢邊正好係通風嘅，所以話通風都冇問題嘅。OK， 行過嚟就到我哋嘅一個客廳位啦。客廳位嘅呢個開間咧，大家有冇識下咧？差唔多都係一個3.5米、3.6米咁嘅空間啦。梳化後邊咧係有背景牆嘅，電視後邊係電視牆啦，做得咧係屬於一個現代化輕奢風格嘅。整體上咧，好似話我哋上邊嘅呢啲天花板吊頂呢種氛圍燈全部都做齊晒，俾人嘅感覺氛圍係非常之唔錯嘅嚇。OK， 行過嚟廳位隔離咧係我哋嘅第一間房。第一間房擺咗1.5米床啦，攝到就比較實嘅。咁好似話中意住細房嘅朋友咁樣咧好 cosy 感覺好好嘅嚇。OK， 對過咧望翻側邊呢度咧，佢咧做咗個60 cm 深嘅呢種到頂衣櫃啦，加上一個小嘅床頭櫃。呢個床頭櫃嘅位置咧，其實同我哋嘅呢個衣櫃係做埋一體嘅，呢一點做得好好嚇。OK， 跟住咧我睇翻我哋嘅生活區啦。咁我哋呢度係個3房嚟嘅，3房2廳，仲有2個衛生間，80方可以做到喎。你過嚟啊！OK， 望翻呢度，呢度首先係第一個衛生間啦。衛生間位置咧，佢採用嘅踎廁啦，當然你可以自己改嘅，改一個坐便嘅話，差唔多1000蚊左右可以改到噶啦。其他好似話我哋擺沐浴露嘅地方掛嗰啲毛巾嘅地方都已經做好晒噶啦，幫你考慮好晒哈。對過咧就係我哋嘅第2間房。咁我哋第2間房咧，明顯係大過第一間房好多嘅。側邊呢個位置咧，亦都係做咗到頂衣櫃啦、訂製衣櫃嘅床架、床褥。跟住呢間房嘅特點咧，就係話我哋打開咧就可以推窗，咁去到我哋嘅呢個好大嘅露台位啦。呢個露台位其實包翻咗嘅。我個人覺得，如果你係唔需要
咁大嘅露台情況底下咧，呢度再封翻埋呢間房去做再大啲嘅係嘛，完全冇問題嘅。OK， 行翻出嚟，跟手咧，我哋就到我哋主人間啦。主人間依然係到頂衣櫃啦、床頭櫃啦，仲多咗張梳妝台嘅，側邊係採用咗1.8米嘅大床架同埋床褥嘅，上面嘅燈具都換咗啦，整體上非常唔錯。衛生間邊度？衛生間呢度。嗱，衛生間咧做到一個3段式乾濕分離衛生間啦，跟住馬桶係用智能馬桶嘅，咁呢種大理石嘅星盤啦，加上一面大鏡嚇，整體上嚟講80方做到呢啲嘢係嘛，非常之難能可貴啊！咁呢套房咧，我哋就由頭到尾睇過一次噶啦，俾到我最大嘅一個驚喜咧，其實就話我哋嘅露台位係真係送咗一條好長好大嘅露台啦。咁我哋80方嘅空間，即係我哋嘅產值面積80方啦，其實真正嘅可以話你利用到嘅真係差唔多去到成100方咁多嘅。依家咧同大家講下個價錢啦。面積咧係80方啦，咁我哋個價錢咧係698000蚊，圍翻個價單咧係8600蚊嘅。咁如果你係按100嚟計嘅話咧，其實都係7000蚊嘅一個價單嚟嘅咋。整體上咧就係80方啦，3房2廳2個衛生間，全屋精裝，再加少少家私家電，直接可以入住噶啦。九州有大灣呢套房，我覺得相當之唔錯嚇。OK， 呢期咧就做到呢度。如果感興趣咧，快啲聯繫大樓過嚟睇啦。呢套房應該賣得好快噶啦。咁我哋呢期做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